沙沙喎有，黑仔咯，風大湧啊！突然之間，好大用。係啦，而家係一個突然之間半打石湖嘅狀態之下，差咗啲雨水味道。沙揦嚟嘅呢條，大條啲添喎！你呢條有手板大啲啲，250呢條，哦冇添啊，230。你收到嘅你？淺水嘅啫喎。係咯。可以。啊，230啊呢啲。哇！好誇張。哇！都話大山，都話有沙粒喺呢度。幾下啦！加油啊！差唔多到啦，差唔多收到啦。使乜落撈機啊？呢條仲大過我嗰條喎你。差唔多到啦係嘛？係咪我阿瓊嗰條先嚟？阿瓊嗰條大喎都，因為你呢支竿會冧啲咧，係幾都有喎。哇！呢條過筋啊！呢條過筋啊！呢條大石狗嚟咧嚟咧嚟做咩啊？小石狗甩咗。唔會嘅，仲喺度。細條啲都係沙乸，有大有細㗎嘛。邊影到啲咩？好玩㗎沙乸。哇！大石狗嚟嘅啦，水前啲好似好大條咁，佢都大條㗎。應該得。你有經驗之後應該得。你到水面嗰時停一下，跟住先成條鬥上嚟，唔好直接一拉搞就收到。掂啊掂啊，又收多條啦，真係俾你釣晒喎呢下。呢條沙乸仲有咩可揀啫？唔識嘅，細條啲呢條。手板啩？手板你叫我攞拿機？冇嘅。住咗啲。係咯，你手板係咪真係手板啊？係都似。你都講到嘢，應該唔大條啦。到。哇，都 OK 啦。手板。係啊，250啊呢條。啊，好好啊呢度。230。全部啲。好似高毒馬雞馬雞啊！哇，生態好好嘅地方。我仲以為要嘅咩？識叫未？有孖雞。一條嘅。有後你食先啱啱孖雞，而家有單雞。size 唔錯。哇！好易仲好易有餐餸。我哋係要發起挑戰，眼 Sir 等緊你，叫眼 Sir 嚟。第九組。係啊。OK 㗎呢條雞都，食埋嚟就自然收到㗎啦。我知有掛底。差啲飛走。差啲攞唔到，哎有雞啦，阿琪都有雞。做乜又唔似雞嘅？雞嚟嘅，應該係雞係嘛？唔知唔喐嘅。咁今日啲雞魚係唔走水，OK？攰啦。咦？冇咗嘅，冇咗嗰條大嘅。係咯。啊！你釣唔到咩？我未。冇理由㗎。
我有落嚟，有落絲，有錢唔係雞㗎喎，哇肥狗嚟㗎，哇好肥呢唔係雞㗎喎，隻，值錢使唔嘢。使咁近啊你？包，跟住就中魚。我唔食包嘅又唔中魚。仲未到嘅？哇！哎呀雞仔啊！你唔好食啦，你阻住我食嘢。睇下先。誒有隻狗，都唔係路仲彈緊喎，手板沙樓啊！雞嚟嘅。雞，你咁認住呢個人，呢個人頭先一路喺度呻，冇魚冇魚，係啊，一路唔開我嗰邊。係啦，一路唔開嗰邊，而家咧就淨係開嗰個位。邊個同事我係啦，等你收埋條魚，我哋就吞走你個位。睇咩？好啦，好少可㗎我。你好少啊！你有中雞魚啊！哦，甩埋好嘢。石狗定雞仔你唔好再係啊？大舅父，我真係掟翻佢落街。大舅父機會好高喎。誒，隻狗啊，石狗，冇事。誒有得中先有得甩㗎嘛。係啦，哇！呢條都 OK 喎。哇，好驚有捉到嘢。哇！呢樣係啊，你搞到之後，你隻手離開個搞嗰個位，跟住用隻手攞住個流機，慢慢啦。會唔會又係沙腩？唔係佢咁樣，咁實嘅？係咯，好搞笑。我頭先以為我收唔到係咯，咁實嘅。到啦，差唔多到啦。咩嚟雞嚟嘅，㗎？雞仔嚟啫喎，鬥咗上嚟啦。係咯，係好似頭先咁樣。係咯，雞嚟。啊！呢條就少少就啊，呢條魚。呢條少少要就一就。甩咗啊，甩咗。又甩咗。去到水面啊！頭係咩嚟啊？收快啲，唔知收快啲，收快啲，等咪爆嘴。肥狗啊！好。呢邊係咩咧？係啊。沉寂咗一輪之後，終於有翻條魚。先又睇到啲乜嘢？要啊！啲魚真係好難轉到做。我寧願好似阿力咁，我瞓覺真係。唔係講笑啊！釣得咁辛苦都係釣條石狗，我瞓覺好過啦。嗰邊係大圍象。可以叫咩米高安捷龍？咁啊又係大舅父，今日大舅父跟咗周圍走。哦，中魚中魚中魚，一落就中魚。換到個靚位。雞泡魚，唔好咁。大雞泡魚，雞泡雞泡。啊！有沙撈啊，沙撈啊，翻嚟啦！睇嚟落80都有數， 80零，係咯，砸死佢有數，掟死佢我而家係。係啊，自己會拉嘅，砸死佢都有着數，犀利！估唔到你係經過7個鐘頭嘅熱身之後，你開始中魚。哇！double hit 啊，呢兩個人。兩條雞泡啊 ，double hit 啊！誒，佢雞泡，一個雞泡。係沙拉仔。喂，點啊你啊？釣晒啲沙腩啊！仲未收到嘅。到啦！哇，飛到風扇咁。哇，誒 OK 喎，係咪沙拉啊？係嘛？哎呀，釘公仔。一上嚟有雞泡，佢夾緊。哇！呢條大啊！睇呢邊叫咩？要咁啊？誒，喺呢度阿奇，到底係雞泡定係沙粒？係啊係啊，誒沙粒，等等啊，等等我接手。我對。冇嘢咩？唔係，冇頭先我中嗰啲好玩。其實因為你笠完又重咗啲咧。
油啊！有啊，有啲沙拉掉啊，差唔多到啦應該。中啊，佢都中啊，細條啲啲啫 ，OK 啦。搶魚時間？你講呢啲嘅？你唔好走住啦！加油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去咗久違嘅歡樂漁場，應該有睇開都知邊度係歡樂漁場啊！露台啊，南角咀啊！收到啊！你快啲上嚟啦，攰啦我。得，最後一下。哎呀！成功。冇啦，收我上嚟先算。不停有背後人嘅聲音，辛苦啊你！鏡頭後。OK， 偷魚成功一條最細條。咦？呢條斜旗嚟嘅。好耐未見過喎。係。認真啊，調翻大條啲喎。慢慢。係啦，慢慢收得㗎啦。咁易中嘅咩啲魚？係食你啫喎。係咯，我哋冇咁易中嘅喎。甩咗一次，可唔可以再俾你再甩？甩完可以再甩㗎。冇啦，再甩我。今日甩咗咪聽日再嚟過咯。你識咩？講啫。咁大聲嚟講到。阿姐話知嘅。哇！呢條大啊！你掉喺個桶度先啦。入邊有條雞婆。呢度真係好歡樂喎！而家。哇！呢條坐落去啊！呢度。好啊！都係沙腩啊，不過呢條大條好多。哇！赤腩嗰個嚟啲赤腩你冇咁容易收到添，而家我都收到啦。我係就一下奇條絲啫嘛。你都中啊？好，我開始收魚啦。應該唔會炒到你嘅啦。炒咗啦咩？係咯，唔係啊！我等你收咗啲，我先起收啊嘛。我仲喺出邊㗎，我頭先。哇！呢條好刀，所以撈機你。呢條要撈機，阿琪嗬，呢條要撈機。哇！呢條點唔要撈機啊？有，等我一陣。我繼續執我嘅魚。呢條咁惡嘅。細條，但係好似惡咁，即係唔重，但係好彈。你唔好同我哋夠重啦。好，100。認真啊，佢落唔到都要掟暈佢。唔係啊，阿琪攞100，我落80咧。炒牙，啊咪，好啊，係咯。有兩個都有一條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其他中魚咧就炒另一個。唔好攰啊！兩條啊，原來。攰咪休息咯。噔噔。攰就收工休息㗎啦。你搞咩啊？釘光加沙啊！火啊！中咗啊！話加時加得5分鐘咋？哪一個嘅語言啊？你嗰啲人。呢個係廣告嘅語言。我升華。 5分鐘先至可以 skip 呢一個廣告。你繼續賣緊你嘅廣告。你同我上，你唔好阻我時間。晒你啲啊我。我要再啲啊！你同我上嚟，哇兩條，我係咁多兩條喎，可唔可以加重啊？哎呀，睇我都中。收到未？沙律仔。OK， 好，輪到我自己收魚。誒，條魚咧，得咗好似。Kelly 要收竿，影低你先。就係呢個。我臨尾睇我街市呢個兜兜，有幾條，兩條咁上啊！呢個兜兜，講。係。哇，咁細條呢啲，你調翻啲大條啲，細條嘅。就係咁咬我啊，上唔到嚟，冇人稱。
哇！你不停中魚啊，就好意思講冇人。有咬啊！